今次我哋住嘅呢一個咧就係 Pool Villa Suite， 俾我哋個 private pool 啦，佢係會有一個 outdoor 嘅沖涼位。我哋嘅海鮮拼盤啊，即係好出名嘅一個紅燈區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randy 啊，歡迎大家又翻到嚟我 channel 啦。咁呢一條片呢，就係我喺芭提雅度拍嘅。話說咧，我已經成差唔多9年、10年已經冇嚟過芭提雅咯。今朝咧喺香港機場咧就直接飛咗去曼谷機場啦，然之後咧就直接咧包車咧嚟咗芭提雅啦。咁大約咧就搭咗個半鐘頭車啦，就直接嚟到呢一間 resort 啦。今次我哋住嘅呢間 resort 咧就充滿陽光與海灘同埋度假嘅感覺啊！咁呢一間咧就叫做 Sea Sand Resort and Villa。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今次住嘅一個 suite 啦。咁其實成個 resort 咧有7個房型咁多嘅。今次我哋住嘅呢一個咧就係 Pool Villa Suite。好，我哋喺拍攝途中咧就見到我哋個 afternoon tea 就到咗啦。check 咗 in 咧，第一件事咧就係要食嘢啦。呢度嘅 afternoon tea set 咧係可以直接送埋入去你間房入邊啦，因為我哋呢一個係一個 suite 啦，直接可以喺房出邊咧，即係直接喺個泳池隔離咧就食呢一個超靚嘅 afternoon tea 啦。佢真係好靚，係勁打卡 able 咯。啱啱係影咗超多相，跟住我哋今朝淨係喺機場食咗個華語結，然後去到曼谷就食咗一個飛碟，跟住就直接搭車過嚟芭提雅，係咩都未食過。咁所以呢個咧係我哋 officially 喺芭提雅嘅第一餐。我 personally 嚟講，我係好中意呢間 resort 嘅，因為佢嘅感覺真係好似一個世外桃源啦。跟住佢好多草啊，我係勁中意呢啲景啦。咁而家咧就帶大家開箱一下我間房，跟我嚟。好，一入嚟咧，其實呢度就有個園景啦。咁個園景咧就係大約係有啲花花草草咁啦。咁行入嚟咧就要帶大家睇我哋個 private pool 啦。其實佢個面積咧都真係幾大嘅。你望下，咁佢嗰度仲有2張凳啦，然後有把遮啦。咁其實你朝頭早起身咧就已經可以喺度曬太陽啦、chill 下啦。我係好中意呢啲感覺。然後最正係咩啊？我哋聽朝會喺呢度食一個 floating breakfast。跟住咧呢度就係一個涼亭咁樣嘅地方啦，上面有把風扇。我同你講，坐喺呢度係勁想瞓覺。啱我哋食呢個 afternoon tea 咧，食完之後咧，坐喺度真係超級想瞓着咯。跟住咧，而家就帶大家參觀我哋嘅房啦。我係好中意成個房間嘅 design， 成間房個空間感咧係好大。點解呢？因為呢邊有兩邊嘅落地大玻璃窗，其實個日光射入嚟咧，就會令到間房嘅空間感好大。我自己係好中意有啲光線好好嘅房嘅，咁所以呢間嘢咧係完全滿足到我啦。咁呢邊其實就係我哋廳嗰個空間啦。你見到咧 sofa， 跟住有張好大嘅茶几，咁其實可以喺度食嘢。介紹一下我哋瞓覺嘅地方，就係我哋嘅睡房啦。睡房嘅空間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好大啦，係一個落地嘅窗啦。咁空間感同埋個光線咧都係非常之好啦。跟住呢邊咧就有張好大嘅床。咁佢個電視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，無論你喺張床上面啦，定係喺個廳度咧，你都可以睇到呢個電視。呢個 mini bar 咧，其實就有唔同嘅嘢食嘢飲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嘅種類都幾豐富嘅，跟住有唔同嘅酒啦，跟住有啲酒杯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咖啡機啦，然後下面咧係一個雪櫃啦。呢個正，我同你講超多嘢飲，跟住全部嘢都可以飲咯。我哋參觀一下一個好大，亦都係我好中意嘅一個浴室啦，就係一個我覺得類似衣帽間嘅地方。呢度咧就係一個衣櫃啦。呢個都好靚喎，係啦，呢度有一個好大嘅衣櫃，咁如果你2個人嚟呢，其實就好夠用噶啦，係啦，跟住風筒啊，跟住熱水煲啊齊晒，跟住我應該會用呢個位嚟化妝。呢個廁所，我揸住部機嘅男朋友呢，佢啱啱一入到嚟咧，第一句嘢佢話：喂，正喎，呢個地方爆石啫。佢呢度有一個咁大嘅玻璃窗啦，然後出邊有棵草啊，其實個 vibe 係幾正，即係你會覺得好舒暢咯。所以佢今日 check in 咗2-3個鐘，已經講咗3次想爆石啦。跟住呢一邊呢，就係都係有個窗啦。其實我覺得佢呢個設計係好好嘅，即係你諗下，我浸緊浴，出邊係望緊一棵草，跟住然後有啲日光射出嚟呢，你係會覺得哇好叉電嘅感覺。我必須要同大家講，其實我住過好多間酒店，咁係得泰國嘅酒店呢，佢係會有一個 outdoor 嘅沖涼位。我好中意啦，因為你咁樣沖涼，你係會好舒服啦。你直頭你會覺得自己同呢個大地融合咗一齊啊！你喺度沖涼真係超正。一入嚟呢個廁所，啱啱呢，第一下個反應係咁，哇超靚！
咁呢度就係一個超大嘅洗手間，佢呢個 suite 咧其實有2個水龍頭啦，變咗我哋2個可以一齊刷牙，而且唔會好逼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今次住嘅一個 pool suite 啦，我自己嚟講咧係好中意嘅。你坐喺出邊咧，其實你會覺得好寧靜啦個空間，你會覺得真係好似自己融合咗落大自然度，好似叉緊電咁啊！我哋今晚嘅晚餐咧就會喺酒店 resort 入邊嘅餐廳食啦。呢個餐廳超正，佢係對住180度全海景啦。我哋可以喺度望埋日落食飯啦，成個感覺係超有 feel 咯。要俾大家睇下係幾咁有 feel，幾咁靚，勁推薦大家。如果住呢間 resort 咧，係唔需要出門口啊。我哋嘅海鮮拼盤啊，哇，超大！我覺得呢個嘢係必嗌啦，如果你中意食海鮮嘅話。咁首先佢有魷魚啦，跟住超多蝦、三文魚，跟住超多隻燒蝦。大家競猜一下，我哋食唔食得晒呢一個超大、超巨型嘅？哇，好好食喎！哇，好靚喎！我嚟到泰國，我係超級想食燒蝦啦，一晚已經食到啦！早晨，今日咧係我哋喺呢個 resort 嘅第2日啦。咁第2日咧，我哋今日其實安排咗 floating breakfast 啦。但係咧，我哋聽到呢度嘅負責人講啦，就話呢度嘅餐廳嘅早餐咧係非常之多種類啦，同埋好多嘢食嘅。咁所以我哋今朝咧係專登早啲起身啦，落嚟試下呢個早餐。同埋根據我之前嘅經驗咧，就係通常啊 floating breakfast 咧都係唔好食嘅。我哋今日係諗住落嚟填下肚，同埋咧佢就介紹咗2杯嘢飲啦，係話佢哋呢度超打卡布嘅嘢飲啦。分別就係一個泰奶啦，同埋一個抹茶 latte 嘅一個嘢飲啦，跟住我都係覺得好靚啦。我覺得如果大家嚟呢個 resort 啦，我覺得最好就係安排3日，跟住咧1日就食呢個 floating breakfast 啦，打卡影下相啦。第2日就落翻嚟呢間餐廳食，我覺得就係最 perfect 啦。嗰啲嘢食咧係真係幾多種類啦，即係無論你係麵包啊、煮嘅嘢食啊，甚至係即係你話正常美式早餐嗰隻嘢食咧，都係非常之多選擇咯。咁呢度係直接就係對住個海景，你係聽住海浪聲食早餐咯，所以非常正。今日朝頭早我哋食呢個 floating breakfast。而家換完衫啦，今日晏晝咧，我哋 book 咗喺呢度做一個 massage， 好正。我想講佢個景咧係望住個海啦，好舒服咯。呢間房係好舒服，好香啦。今次呢一個旅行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叉電同埋放鬆啦。如果大家會 book 呢一間酒店嘅話，係唔可以錯過去呢個 spa 啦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做呢個 oil massage 啦。話說咧，咁我哋今晚諗住去食 night market， 食一啲好 local 嘅嘢食。我哋諗住食呢個打拋豬飯或者劈太啦，跟住所以咧，我哋就專登出咗嚟一個比較出名啲嘅 night market 啦。除咗個 BBQ 我覺得係好食之外咧，其他我都覺得唔係好好食啦，尤其個劈太，跟住搞到我覺得好唔開心啦。因為喺嗰度又好熱，所以我哋最後咧就決定我哋不如去揾間餐廳坐低食啦。而家揾咗一間 Coconut House Cafe and Restaurant， 咁係喺正個 night market 對面嘅。咁我哋就入咗嚟坐低。這個就是濕炒可了打拋豬飯，佢勁多辣椒咯，好似好辣咁。在呢一個芭提雅嘅 Walking Street 啦，咁咧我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啦。芭提雅 Walking Street 咧，其實係即係好出名嘅一個紅燈區嚟嘅。跟住我當年咧，我第一次去芭提雅嘅時候咧，就係我18歲嘅時候啦。我 grad trip 咧，第一個地方咧就係去曼谷芭提雅。跟住嗰陣時咧，咁啱識咗一個退休咗嘅政府官員啦。跟住嗰陣時咧，呢個60零歲嘅叔叔咧就帶我同我個 friend 咧去咗玩啦。跟住然後咧，我好記得我哋嗰晚咧就嚟咗呢度啦。本身我哋自己2個女仔，我哋都好想嚟嘅，但係咧我哋又好唔夠膽啦。咁難得有人肯帶我哋嚟啦，跟住我哋睇咗一個 show 咧，好出名，佢就叫乒乓 show 啦，係一個鹹濕 show 嚟嘅。跟住係啲女仔會除晒衫跳舞咁樣啦。跟住我係記到而家，因為嗰時太細個，覺得太衝擊啦呢單嘢。過咗咁多年咧，我都係覺得佢係超級熱鬧咯。但係其實我嚟呢度咧，我係純粹我唔知芭提雅邊度有香蕉煎餅賣，跟住我想去一個熱鬧啲嘅地方，應該會有啩。好嘢，揾到啦！噔噔噔